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馮師奶桃子啊。今日咧我就超興奮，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上個月同今個月咧都有買咗一個好大火嘅化妝品啦。咁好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買咗啲咩嘅，同埋之後都有一 part 講翻用完呢一堆超級大火嘅產品之後嘅 review 嘅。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今次想分享嘅購物樂咧就係呢一個啦。Bare Minerals 嘅，我咧就分開兩次買嘅，咁而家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到底買咗啲咩啦。呢一個 Bare Minerals 嘅產品咧，點解會咁大火咧？就係因為之前咧就睇到好多 YouTuber 都有去分享過話呢一個產品啲嘢好鬼死好用，睇下咧睇到自己焚心以火啊！咁然後咧就開始對呢個產品咧就開始有啲認識，開始喺 YouTube 度 search 下呢個品牌嘅嘢嘅，原來都喺外國都好受歡迎啦。咁呢個牌子，我自己咧本身咧就比較中意用開粉底液嘅，之前都有喺啲 counter 度見到有啲人喺度試呢啲產品啦。咁我自己都覺得有啲好奇，點解啲粉咧可以就咁搽上面唔乾嘅咧？開始去睇人哋啲YouTube video 啦，咁然後咧實在係燒得太過欲火焚身啦，去咗佢個 counter 嗰度睇啦。咁睇完之後咧都有買到佢哋啲嘢嘅。第一次去買嘅時候咧，我都買咗佢哋個 set 套裝嘅，都幾抵嘅其實。雖然我就未開嚟用個 review，就之後再補翻俾大家。咁我就買咗呢一 set 套裝嘅，咁呢一 set 套裝咧加埋咧就係715蚊嘅。其實佢哋嘅 set 咧試嘅時候咧，可以因應你個人嘅膚質咧去揀翻佢哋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粉底同埋碎粉嘅，就可以去揀翻你自己啱膚色同埋啱膚質嘅產品。首先呢一套嘢咧就係有呢一個Primer 嘅，聽講呢個 Primer 咧都幾好用嘅，可以咧修飾毛孔同埋控油保濕嘅。咁我自己嘅鼻哥嘅毛孔咧都好粗大，塞粒芝麻入去都得嗰啲咧。咁所以我都好期待呢一個Primer 好唔好用嘅。佢有兩種粉底嘅，一種咧就係一啱碎粉嗰種粉底啦，另外咧就係一個好似粉餅咁嘅粉底嘅。佢就話其實你如果偏乾用呢個 Ready 系列嘅，咁我所以咧就揀咗粉餅型嘅呢一個系列啦。其實都幾期待去試下用嘅，因為咧我試上面嘅時候咧，我用呢啲位試咧，我搽佢掃咗上嚟咧，我真心唔覺得有嘢喺塊面度咯。平時有時你搽呢個粉底嘅時候咧，你都會覺得有啲濕濕地咁樣噶嘛。咁但係佢咧用嗰個掃上落我塊面度嘅時候咧，我又冇覺得有嘢喺度喎。所以我覺得呢個嘢都幾神奇啦。咁因為佢個係碎粉狀，但係咧上到面嘅時候又唔覺得佢係碎粉喎，所以呢一個我都好期待去試下用嘅。咁因為我之前塊面敏感啦，咁我都好想等我自己塊面完完全全好翻晒，先至會開始去試用佢咯。咁我就覺得好似對佢哋啲產品比較公平啲咯。我就唔想自己爛住面咁走去試用咧，跟然後就周圍話俾人聽，哇呢樣嘢唔好用㗎，大家唔好用啦咁樣。咁我就唔想咁樣，所以我都希望自己等自己塊面好翻先至去試咯。然後就係有呢一啱保濕碎粉嘅，其實咧佢就好似有幾種嘅，有一種咧就係有防曬啦，有一種保濕啦，有一個咧就係控油啲啦，比較佢咧就話其實你皮膚比較乾啲咧，咁不如試下用呢一個保濕碎粉啦，佢嗰個控油保濕能力咧都比較好啲嘅，所以咧我就揀咗保濕系列啦。然後呢個套裝咧就跟咗兩支掃嘅，因為佢買一 set 嘢比較平啲嘛，送埋掃，我就好期待去試下佢哋啲掃好唔好用。之前聽過有啲人嘅 review 都係有好有唔好嘅，有啲人咧就話呢一個平頭掃上粉底咧係非常之貼服，同埋係好舒服、好靚啦個妝，所以我都好期待去試下呢一兩支掃嘅。其實佢都幾抵嘅，因為我上網去睇過啲外國網咧，雖然佢哋嘅套裝咧都係平過香港，但係佢
就唔係粉餅型嗰隻咯，就全部係碎粉系列咁600幾蚊咁啦，好似又多啲胭脂啊，多啲shading 嗰啲啦。但係佢而家700幾蚊有成5樣嘢啦，我都覺得 OK 係可以接受嘅。另外頭先講完嗰套裝之後呢，然後我又去買咗第2 set 嘢嘅。呢一 set 嘢呢，哇超爆抵啦！佢就係呢一套嘢啦，咁入邊有晒我買嘅嘢啦。首先呢，就同大家講下我買咗啲乜嘢啦，就係買咗呢一大堆嘢嘅。咁我都相信而家開始有人話我黐線㗎啦，實在太平啦，咁所以我呢，一次過掃咗好多嘢翻嚟啦。其實我開頭我第2次去買嘅時候呢，我係想去買個定妝碎粉餅同埋個眼影嘅，點知呢，我睇下嘅時候想買埋個唇膏嘛，後尾呢，阿 sales 姐姐呢就非常之好人啦，咁佢同我講話，喂，其實你買唇膏同埋眼影嘅話呢，不如你買埋個胭脂，咁跟住呢，佢就會有一個套裝呢，其實係超級勁抵嘅，因為個4色眼影呢320蚊嘅，咁然後呢支唇膏都成180幾蚊噶嘛，咁後尾呢，我就買咗呢一隻胭脂，呢一個胭脂呢就係230蚊，然後呢，我就揀咗一個唇彩，呢一個唇彩呢，哇！我見到嗰陣時呢，我係超級勁靚，我真係個心想尖叫出嚟，就係呢一個芭比嘴唇色嘅唇膏啊！哇，超靚啊！呢個我未用，我好期待去用啦。呢一支唇彩呢都係180蚊，佢呢個 set 嘢呢就包咗一個眼唇卸妝液，呢個眼唇卸妝液就180蚊。最後買嗰3樣嘢呢，送咗呢一盒眼影，佢話咁樣買，跟住送盒眼影係好抵㗎。大家計一計條數，本身呢4樣嘢加埋呢應該係800幾900蚊㗎嘛，然後呢4樣嘢呢加埋呢，只不過係需要580蚊嘅啫，咁係咪好鬼死抵呢？就係送咗呢一盒礦物眼影啦，然後呢，就係買咗定妝碎粉餅嘅，咁就係呢一個 Touch Up View 嘅，俾大家睇下。佢有一個 pot 喺度嘅，嗰個粉餅我就揀咗 light 嘅顏色啦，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啲粉底同埋 BB cream 喺度，冇理由買咗新嘅粉底餅之後，之前買嗰啲全部唔用噶嘛，買咗一個定妝碎粉餅就係想攞嚟用翻本身自己嘅粉底液同埋 BB cream 嘅，咁所以我就買咗呢一盒定妝碎粉餅啦，因為聽到有人講話好用啊嘛。呢個定妝碎粉餅呢，就230蚊嘅，因為我上次去買嘅時候呢，阿 sales 姐姐佢都同我講話，喂，其實你呢用呢啲礦物粉餅最好每一次用完之後呢，都用嗰啲快速洗掃嘅噴霧呢去洗啲掃，所以我今次都有買到呢一個快速洗掃劑嘅，佢呢就比我想象中平啦，因為我上網睇過外國啲網，我諗住佢都要成160幾蚊噶嘛，但係佢而家呢一支只不過係130蚊嘅啫。我都有用過1、2次呢，我覺得佢洗掃嘅效果都 OK 幾好嘅，我都試過洗佢嗰啲有粉底液嘅掃呢，都 OK 幾好嘅。咁佢有一陣淡淡嘅薄荷味，同埋佢話呢，因為點解佢個咁快乾呢？就係佢有少少酒精呢，咁可以令到你嘅掃呢好快就乾晒咯。咁同埋都幾乾淨嘅。咁所以呢一個都 OK 啊，因為佢130蚊都幾大。最後呢，我一場去到，咁我梗係買多少少嘢，因為全部加埋1000蚊到啦。咁我就買咗呢一個顏色嘅碎粉眼影嘅。咁呢一個本身我冇諗住買嘅，不過試色嗰陣時我見到哇超靚啊，橫掂都係啦，咁買埋佢啦。敗家嘅心態咁樣㗎嘛。呢一個眼影呢，就係130蚊啦，咁都唔算話太貴嘅。頭先第2次去買嘅嘢呢，就係買咗1000幾蚊。其實我就覺得比想象中平咯，因為我買到成7、8樣嘢，雖然都用咗好多錢，1000蚊買到成7、8樣嘢，其實都係同開假品牌嗰個價錢差唔多咯。咁所以佢其實佢啲套裝都幾抵嘅。之後嘅用效感呢，請大家慢慢再收睇下一 part 嘅 review 啦。呢一 part 係咁多先，拜。